Hello， 各位觀眾大家好，我係 Oddie 啊。今日想同大家 unbox 啲咩咧？都係喇叭，而今次開箱嘅一個品牌咧就係 Clear 嘅先啦。開箱就係 Clear 先。哇，有啲驚喜！如果大家中意呢條 video， 記住下面撳個 like 嘅 subscribe， 撳埋個鐘仔就記住係埋 Oddie 嘅 Instagram， 因為 Instagram 上面有好多相同片咧，唔可以即時俾到大家睇嘅。同埋 Oddie 近期換咗新車，如果大家想知咩車，記住 click 過去 Instagram 望下啦。同埋嚟緊都會出翻多啲車片嘅，應該希望大家都會支持 Oddie 啦。我哋今日 start 到。冇錯，我而家手上呢隻咧就係 Clear 嘅先啦。咁啊，呢一隻喇叭咧同我以前介紹嘅喇叭咧有少少唔同嘅。咁啊，曾經咧我有介紹過，我自己有用開一啲細喇叭啦。但係咧，我平時嗰啲細喇叭咧就係可能勾喺背囊啊，出去行山嘅時候用啦。咁啊，之前亦都有同大家分享過咧，我成日會帶一隻好大隻嘅一隻喇叭咧出去車聚嘅，咁但係開頭得到嘅時候就梗係成日帶佢出去啦。但係咁時間長久之後咧，其實我係冇咁樣做嘅，因為咁樣實在太大嘅負荷啦，每一次都要拎翻屋企拎落架車度咁樣。咁啊，我平時都會帶我平時細嗰隻嘅勾喺背囊嘅隻喇叭出去車聚啊播下歌啦。咁但係咧喺一個細範圍上面咧播歌咧係冇問題啦。咁但係咧如果你係想大家圍圈坐咧，其實嗰隻喇叭個聲量啊或者嗰個擴散能力咧就好似爭少少咁樣嘅感覺㗎。咁啊，今次咧我就試用過呢隻 Clear 嘅先啦。咁其實我就都係覺得佢非常之好用啦。咁每一次都講非常之好用添。咁但係真係好用嘅。咁我而家車聚咧，基本上咧我就會拎佢出去嘅，因為佢呢個 size 呢個擴散能力咧就比嗰啲嘅細喇叭咧強好多。今日要同大家 unbox 嘅品牌咧係 Clear， 佢係來自美國聖地牙哥嘅音效品牌嚟嘅，成立於2012年。而今日咧想同大家 unbox 同介紹嘅呢隻先咧，佢係具有雙 48mm 全頻單元，同埋配備埋兩邊嘅低音咧振幅器嘅，令到音量咧豪大，同埋低音咧更加澎湃。用佢嚟睇電影咧，同埋聽音樂啊，都絕對冇問題啊！外觀上面具有金屬質感，優雅大方，同埋佢係配備 IPX7 嘅防水機身，喺浴室、廚房、泳池邊都可以放心使用啊！有時落下雨都唔驚噶。機身細小輕巧，只係得750克嘅啫，完全配合到電腦、平板電腦或者手提電話使用啊！續航力咧仲可以去到12小時噶。咁頭先聽完我講解咧，其實都大概知道佢係有兩隻48mm嘅全頻單元啦，同埋側邊兩邊咧係有個金屬嘅振幅器嘅。而呢個金屬嘅振幅器咧係增強咗佢個低音嗰個效果嘅，即係出嚟個 bass 會比較嘣啲嘅。咁我就咁講咧，就好似唔係好講到啦。咁陣間大家可以帶翻耳筒，咁我就會用一個機頂咪咧嚟到去展現俾大家聽下啦。咁呢隻喇叭咧，我都成日提一樣嘢，就係我自己係一個比較偏向低音嘅人嚟㗎啦。咁有時你出去嘅時候就唔係帶一好大隻喇叭咧，其實低音咧就真係好似唔係好夠咁樣嘅。咁啊，勾喺背囊啲喇叭擴散能力又真係唔足啦。咁所以我而家咧都會帶呢隻喇叭出去嘅。咁啊，其實咧佢本身咧呢一隻喇叭咧係有兩隻顏色嘅，一隻就係鈦金灰啦，另外一隻叫做波爾多紅啊。咁啊，即係簡單啲隻紅色啦。咁我自己就偏向中意呢隻暗黑少少嘅感覺嘅。同時間呢隻喇叭咧都係具有呢個 IPX7 嘅一個防水級別。咁曾經有睇過我以前嘅一啲 unbox video 講喇叭或者一啲耳機嘅話，都大概知道 IPX7 係咩嘅。即係話咧，其實呢隻喇叭咧，其實你抌落水入邊1米左右咧，咁啊佢係可以頂到呢個30分鐘嘅。咁平時你就可以就算落雨啊，或者喺泳池邊啊濕下水咧，係呢啲係絕對冇問題。咁當然你唔好話走去揾水啡佢啊，夾硬揾啲水槍夾硬射佢啊，咁就唔係咁好啦。咁但係基本咧一般使用嘅一啲水滴啊都係防曬噶啦。咁都略略講佢外觀啦。咁我開個機俾大家睇下先。咁開咗之後咧，佢呢度咧就會有個
電源嘅燈條顯示啦。咁呢個燈條咧就而家係應該100%，因為我啱叉咗電。咁啊，若果平時可能用到70啊、50啊、30% 咧，佢都會慢慢咁減咧，呢邊就會熄咗燈咁樣嘅。咁啊，呢度有個 logo 啦，咁佢咧就上面有啲咩掣咧？有一個加掣、減掣、大細聲啦，跟住播放、停止掣，仲有個咪掣咧，就係幫你可能控制電話嘅一啲語音功能啦。然之後咧，後面咧就有一個電源掣，呢個藍牙嘅 pair 掣。咁咧，今次咧得意嘅地方咧就係其實佢有啲似生巴嘅一個設計嘅。咁啊，除咗插電位咧有一個 Type C 嘅一個插電功能之後咧，佢側邊係有個 aux 位嘅。我想講呢個 size 嘅喇叭 aux 位咧，我又覺得幾好用啊，因為呢個 aux 嘅3.5mm 嘅輸入咧，對我嚟講咧好用嘅地方就係，因為大家都可能有留意 Audi 咧係有玩開一啲音樂 game 噶啦。咁平時電腦嘅音樂 game 我都可以可能用屋企嘅音響啊去播啦。咁若果我譬如我玩 iPad 啊咁樣嗰啲咧，咁有時未必下下可以駁到屋企音響噶嘛。咁當然我都會駁嘅，但係有時唔想咁麻煩咧，呢隻喇叭就幫到我，因為玩音樂 game 咧係好追求嗰個同步度嘅，因為如果你用咗藍牙去連接咧，就會有一啲 delay 啦。咁佢有咗呢個 aux 位之後咧，我就可以冇咗 delay 啦。咁我又可以用佢嚟玩到音樂 game 啦。咁呢隻喇叭咧叫 Zyn啦，咁其實都係一個場景嘅一個意思啦。咁其實佢咧都係可以俾你喺屋企咧做一個好似生巴嘅角色咧去睇電影用嘅。咁即係有時如果你因為我平時啦都係嗰句啦，如果用電腦睇咧，我就好多時用音響啦。咁但係有時我喺床頭咧，我自己都係有一個mon 仔啦。其實我平時都會用一啲外置喇叭。咁其實呢個喇叭咧就可以取代我而家嗰隻啦，因為佢係有低音得嚟，又唔會太轟。有時你想輕鬆播下戲咧，唔一定要有齊晒重低音音響咧，其實輕鬆播下戲咧係非常之夠用，因為其實佢個低音都夠得嚟，唔會好嘈。因為我有時夜晚睇戲咧如果開晒屋企低音咧，即係我驚都嘈到其他人嘅，咁所以佢就做到呢個角色啦。咁再講落去咧，就係佢咧勁嘅地方咧，就係佢有埋呢個嘅通話功能。咁唔係款喇叭有嘅呢個通話功能，因為咧好多時喇叭係連咗藍牙啦，你播人哋把聲就喺喇叭播，但係你講嘅時候你要對翻住部電話講。但係呢個咧，你直頭可以咁樣講電話咯，因為佢上面已經有埋呢個咪嘅功能咧，就可以直接咧就喺呢度講埋電話噶啦。咁呢隻喇叭咧，佢本身已經有埋 DSP 嘅降噪啦，仲有呢個回音嘅消除降噪啦，同埋呢個環境降噪嘅，即係話就算佢即係本身好似開擴音咁，佢自己播出聲咧，其實都會消除咗個降噪，就唔會人哋聽翻自己把聲有回音咁樣嘅。咁亦都有一個環境嘅降噪啦，即係可能你屋企有啲環境聲啊、電視聲啊，又或者一啲雜聲咧，咁其實佢都消除到嘅。咁呢個通話功能上面咧，其實我就覺得佢咧，如果係拎嚟，譬如成班同學去傾 project。可能要打電話傾嘅，然之後又咁啱另外一邊咧就係有呢個喇叭，有一 group 人啊，或者係一啲會議啦，咁就非常之好用啦。咁佢本身有埋一個嘅收音功能啦，亦都係可以做一個擴音器啦。咁呢個亦都係我有時會用到嘅嘢嚟嘅，因為我有時咧會同人哋傾，譬如我有啲 friend 要拍 MV 啊，或者拍一啲 video 嘅時候，都會可能一班人然後又要打俾一個人去傾咧嘅時候咧，就會幾好用啦呢個功能。呢隻喇叭咧，佢嘅續航能力咧係大概12小時左右嘅。咁其實都好夠用啦。我相信而家12小時，即係如果你喺出邊播12個鐘，其實都幾係嘢噶啦。我諗，因為平時我都好多時我都話拎出去車聚咧，咁其實你喺車聚嘅期間4-5個鐘。已經都應該差夠用噶啦。咁當然啦，佢呢個續航能力咧，可能你有時帶去野餐啊，或者你係露營啊 overnight 嘅話，其實我都覺得係夠用嘅。即係你唔會長期播歌噶嘛。咁喺一般嘅一個聲量底下啦，12個鐘係非常之夠用噶啦，我覺得。亦都佢嘅重量咧唔算好重，咁750克。咁其實而家拎住都唔算好重啊，好過我拎一隻咁大隻嘅喇叭出去。細嗰隻都係嗰句唔夠聲啦。咁所以呢一隻咧，暫時係我會經常拎出去嘅一隻喇叭嚟嘅。喺呢度順便即係我陣間都會有一個係淨係去播歌啦。咁但係我而家咧都會照播一啲音樂咧，就俾個reaction 俾大家啦。好啦，我已經揾咗首 No Copyright 嘅歌啦，咁我而家播下啦。哇！大家唔知見唔見到？
係啦。咁啊，我想講即係除咗佢低音之外咧，有時你一首歌入邊會有低音吉他，咁其實喺低音吉他嘅部分咧，我都覺得係都幾出嘅。今次咧，其實你買呢個嘅 Clear 嘅先之外咧，佢係會送埋呢一個咧嘅架嘅。呢個架咧係可以咧擠到埋 iPad 咁，擠完 iPad 之後咧，好有趣咧，你就咁啱可以擺喺呢個位置咧，咁就好似一個小型嘅私人影院咁樣咧，俾你去睇戲啦。同埋我留意到咧，佢嗰個延遲咧係都幾貼嘅。咁啊，因為咧平時好多時我用一啲藍牙嘅喇叭咧去睇戲嘅時候咧，好多時咧都會有一個 delay。然之後就聲畫唔同步嘅感覺，爭少少嘅。咁呢個咧就相對上咧我就唔太覺，所以就算佢用藍牙連咗 iPad 嚟睇戲咧，都唔會有一個好嚴重嘅 delay 問題。咁我呢個亦都係覺得係一個非常之好，因為我自己係好即係總之佢一唔同步咧，我個人就唔係好舒服，有少少完美主義嘅感覺。咁啊，總之就唔係好舒服。咁呢個咧就冇咩呢個問題。咁當然都係嗰句啦，玩音樂 game 嘅時候，我都會插翻呢個 aux 嘅 3.5mm 插頭去玩啦。我認真唔呃，其實呢個架真係幾好用。呢個架咧，佢係真係夾到啦，即係我就算我而家有埋呢個嘅後面嗰個咩啦，其實都係夾到晒。OK。哇！有啲驚喜，因為其實我實質攞嚟睇電影嘅次數唔多，但係咁啱我播正呢個變形金剛咧，佢嗰啲頭先嗰啲即係除咗佢背景嗰個嘅電影音樂咧好出之外咧，佢譬如有啲直升機啊、嘣嘣聲啊、嘟嘟嘟嘟嘟嘟嘟嗰啲直升機聲或者槍聲咧，佢用呢個嚟出咧都好出。我想講一隻，如果無線要叉電嘅咁細隻喇叭出到呢啲聲咧，我諗真係都非常之勁啊！因為佢真係有一個金屬嘅振幅器嚟增強咗佢個低頻啦，咁係。哇！真係有啲驚喜喎，即係我真係唔係講笑。如果大家有興趣嘅話，都可以去翻現場試下先買啦。即係唔一定要即刻買，但係我覺得可以試下喎。即係而家啲喇叭越吹越細隻，但係又好似越吹越勁啦，真係有啲幾 surprise 嘅感覺。好啦，今段 video 咧去到呢度啦，大致上係咁多啦。如果大家對呢個 Clear 嘅先有興趣嘅話，記住 click 落下面咧 info box 咧就會有條 link 啦，咁就有啲簡介。如果大家想了解更多嘅話，就記住撳條 link 咧上去望下啦。咁呢一隻嘅 Clear 先嘅定價咧係950蚊嘅，咁就會有埋頭先我所講嘅嗰個 iPad 架啦。咁我覺得個 iPad 架都幾好用，因為其實幾聚手咧，你個 iPad 就算係set 到前咧，其實都唔會跌嘅，咁啊，亦都夾得好實嘅，咁啊，大家有興趣記住過去望下啦。如果大家中意呢段 video，記住俾我 like 嘅 subscribe 同埋個鐘仔，就記住係咪 Oddie 嘅 Instagram 上面，因為 Instagram 上面有好多相同片咧，喺 YouTube 上面唔可以即時俾到大家睇嘅，記住 follow 埋，同埋 Oddie 嚟緊咧，因為換咗新車啦，大家想睇咩車，記住 click 落去 IG 啦，咁就都會出翻啲車片啦，希望大家都會支持啦。咁我哋今段 video 去到呢度，我哋下次再見，拜。